今集嚟一個好耐冇拍嘅系列，就係跟長老行街市，睇下今期有啲咩抵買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小彤，歡迎睇嚟到我嘅 channel 啊。今日阿長老又話要捉我咧嚟到蓮塘一度行下街市。長老諗住發掘啲咩俾我睇啊？咁啊，梗係去拗下睇有咩新品啦。雖然夜啲，而家6點幾，但係睇下有咩發現，俾大家最新嘅資訊。好，大家都中意睇呢類型嘅影片，記得免費訂閱、分享同讚好我哋嘅頻道啦。好，出發 ，Go！ 好，走。我哋就喺蓮塘口岸啊，坐2個站就已經到啦。我哋就喺蓮塘站嘅 D 出口啊。好，跟住就一路往前行，好熱鬧啊吓！呢度有一間好出名嘅秋記大排檔喎，但係我哋今日食飽飽啊，所以而家今日就唔食佢住啦。呢間嘢咧超級人氣啊，勁熱鬧咯！好，下次先再嚟食下，勁多人排隊啊！今日我哋嚟到咧都已經差唔多6點半噶啦，跟住我哋一路直行啦，就嚟到街市依邊。我見到咧啲鋪頭咧仲好多開緊喎，冇話水靜河飛嗰種。葱油餅我聞得好香咯，佢話現整。嚟影下啲價錢俾大家睇啦。有一間羅記啊，隔水蒸雞，佢呢啲係75蚊隻咯。係75蚊一隻。睇下先，呢個都幾衞生喎，呢一間。揾個過去笠住，佢望落都幾大隻下，差成3斤雞啊，我估有。頭先咧，我哋就喺街市嘅外圍，而家我哋就入去街市入邊啦。而喺街市入邊咧，都好多檔口仲係繼續開過，有海鮮檔啊、蔬菜。但呢個時間行咧就好閒啲，都冇咁人多。其實長老咧就最中意嚟呢一間買肉丸啊，係啦，所以特登咧咁夜都嚟拗下一趟。睇下係真係現擠緊咧呢個丸噶，人手手工製造。嗱，影一影個價錢啦，俾大家睇。嗱，仲有呢一啲啦，我自己咧都覺得幾好食噶。特別咧，好似呢一個馬膠魚肉條啊，呢個係幾啱我口味，或者豬肉條都。而隔離咧有一檔係賣呢啲嘅麵條啦，或者咧賣呢一啲譬如蘿蔔糕啊、芋頭糕喎，都係12蚊一條喎。或者好似呢啲咧紅豆糕啊，佢都係12蚊一條啫喎。都幾抵買咁樣，可以埋試下喎。呢個時間已經開始有粽賣咯喎，跟住仲有類似呢啲果啊，係啦，茶果嗰啲 friend。嗱，呢一大隻咧，咁啊12蚊一包咯，佢都有勁多隻喺度啊。哇！呢一間係專賣蠔嘅喎，大隻喎，佢幫佢現開可以。阿長老咧都好中意嚟到街市入邊啦，呢一間嘅咁啊買嗰啲嘅魚餅啦，係啦，長老已經入手緊啦。佢就特別最中意食咧就係嗰個馬蹄魚肉餅咯，係啦，好28蚊啊，係啦，就咁一盒就差唔多28蚊啦，塞滿咗。長老仲入手埋一條啦，呢一個嘅豬肉卷10蚊條，一條都成有5兩啊！呢隻係嘛？真係。好，咁啊，我又有收穫。幾多？入邊呢度都有啲燒味檔啦。呢個時候咧，佢就話燒肉20蚊一斤咯，係啦。但係今日唔買燒肉住啊，買咗個魚餅啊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離開街市啦。我哋咧沿住呢個外邊啦，呢一個嘅方向一路就再前行。嗰啲車仔檔啊，丹東草莓10蚊一盒，紅卜卜。同埋呢一間咧，啲豆腐啊、啲豆製品都唔錯。好似啲枝竹咧就30蚊一包。佢呢一個響鈴咧就10蚊雞一盒咯，標到好鬆噶，真係喺門口都已經聞到係勁香咯，因為佢現整緊啦。原來呢個時間咧入到嚟拗下村咧，其實都仲好燈光火著噶喎，啲鋪頭都仲開緊嘅喎。不過呢度咧賣好多啲藍莓，但我覺得好似貴過香港買咁喎。係咁，再影下咧，譬如呢啲菜檔啊啲價錢俾大家睇。啲農家菜6蚊一把咯。好，再影下呢啲價錢。有啲人中意煲下藥材湯，翻去睇下呢啲嘅價錢。我發現而家呢度咧多咗好多啲糕點賣喎，咁佢個價錢都幾抵食。同埋咧有啲譬如手工茶果咯，勁懷念啊！以前咧我就係諗起大澳先有啲茶果食。嗱，好似啲粽啦，都係8蚊隻啊咁樣咯，15蚊2隻。仲有而家呢啲糕咧，一盒都係15蚊。
我仲見到有手作咧油甘汁喎，佢後面真係有部榨汁機嘅喎，喺度現整嘅喎，7蚊支7蚊支 OK 喎。我見到有依個譬如新根草啦，咁我真係唔知咩嚟咯，真係好少見。但係原來咧頭先個工作人員就話啦，三藤湯係啦，料包就係要擸埋嗰啲咩雞血藤啊、海風藤啊、桂枝咧，就煲個靚湯飲。佢呢度有咧。咁樣整起執起一包，咁樣一包，我想試下咁樣煲湯幾錢啊5蚊啫嘛。哦，5蚊咁樣一包。好，就佢話係要再買豬手啊嘛，係嘛？豬腳。哦，豬腳、豬尾骨。哦，就係煲呢一個好好飲嘅湯啦。好多謝你分享，我試下。哇，甜玉米啊，竟然係5蚊3條咯，大大條。哇，秋葵喎，10蚊係4包喎，一包。都唔少嘅喎，其實抵食喎。我發掘到喎，一個好得意嘅嘢啊！對於我呢個榴蓮控咧，我一定會係即刻吸引住，就係叫榴蓮蜜薯。但係頭先我問過鋪頭嘅人咧，佢話其實佢唔係有榴蓮味咯，佢係即係話好好食咁嘅意思，佢話一個口感好黏攞，係啦，唔知。口啊，阿長老話。阿長老話係路口啊，但係唔知堅定流啊，佢講呢番説話，等我買翻包嚟試下先，真係4個半一包，佢都好多隻喺入邊。佢啲紅蘿蔔咧都好似好新鮮下喎，即刻好想自己做賓尼兔咬紅蘿蔔添，嘻嘻。好，長到又有收穫啦，2條紅蘿蔔，2個3。再影下啲生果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咁其實啲青棗咧，呢啲都係好甜嘅，咁佢真係漲10蚊2斤。咁但係咧，我自己覺得佢呢啲嘅番茄仔，譬如聖女茄咧，呢10蚊2斤，我覺得仲抵喎。哇，饅頭係1蚊1個咯，跟住仲有譬如呢啲糕咧5蚊2個啊。不過暫時我係喺度揾到呢一間咯，就係單剪15咯。咁我哋啲長老級咧都實食冇黐牙噶啦，又方便又快捷，5分10分鐘就剪呢個頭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差唔多7點半啦，啲嘢咧都真係開始收啦，我哋咧都開始回航咯。我哋咧行到人哋收工啦，你睇下長老呢一個購物車係啦，已經滿咗啦。所以如大家都中意睇我哋呢類型嘅影片，記得免費訂閱、分享同讚好我哋嘅頻道啦。好，我哋回航啦。買到停唔到手啊！你睇下我回航，佢都話買到停唔到手噶，即係佢要想繼續 shopping 啊，但係好啦，唔理佢啊，走人啦。由於我哋咁樣行咧係不走回頭路嘅，所以我哋咧會到咗仙湖站咧，坐1個站地鐵就會翻到去蓮塘口岸噶啦。而大家都中意睇我依類型嘅影片，亦都記得免費訂閱、分享同讚好我嘅頻道啦。